今日華人電台係一個由專業人士組成嘅電台，團隊包括醫療界、財經界、地產界、娛樂界、保險業、汽車維修、飲食界、宗教及文學、科技、政治等眾多領域，多年來為華人作出忠誠服務，秉承着公平、公正、不偏不倚、不受廣告及政治影響嘅態度，為大家作出詳盡、誠實嘅報導，為各地華人提供可信賴嘅資訊。未來嘅日子，今日華人電台會繼續我哋嘅理念，為華人提供一個可信靠嘅電台，盼望聽眾繼續俾我哋支持，多謝大家。咁啊就交俾鄭醫生啦。咁啊就鄭醫生，咁你就講啦。咁好如果大家有時候剩低嘅話咧，就可以問問題。OK，好，鄭醫生交俾好你。多謝。好，今日黑嘅題目咧就係想同大家講下呢個眼睛嘅問題。大家都知道，我哋隻眼咧，好似係醫生講係我哋靈魂之窗啊。其實隻眼咧好緊要嘅。如果你眼唔健康咧，其實人哋一睇出你咧就係有啲問題嘅。你唔可以揞住隻眼嘅，因為你要隻眼嚟過活嚇。嗱，呢個咧就大家都睇見咧，呢個小朋友佢嘅右邊隻眼咧係紅咗嚇，咁發炎。咁嗱，首先咧你要睇下如果嗰個患者係兩邊都有發炎嘅咧，同一邊咧係可能個原因唔同嘅。兩邊咧好少會發炎，但係咧有時會腫，有啲即係水腫。咁水腫咧通常發炎咧係兩件事。如果水腫咧原因就係可能你食嘢食得唔好啦，食得太多鹽或者血壓高啊，咁即係個身體嘅問題啦。咁如果發炎咧係痛嘅，除咗紅之外，仲會痛，唔係淨係水腫嘅。咁發炎咧，我哋就要開藥。如果水腫咧，即係兩邊都有嘅話咧，咁你亦都要找出佢哋嘅原因。余醫生，你繼續聽到啦，係嘛？OK，好，咁我繼續講。好清楚，好清楚。好，多謝你。嗱，而家呢一幅圖咧，大家都睇見咧，就係眼面，我哋叫呢個眼上下嘅英文咧叫做 eyelid，中文咧叫做眼面嚇。佢如果眼面有紅腫咧，有時係因為嗰啲眼裏邊嗰啲線阻塞，即係眼淚咧，我哋係有啲嗰啲英文係叫做tear duct 嚇。tear duct 如果阻塞咧，佢啲眼淚唔出得嚟咧，咁佢會腫。但係如果佢有發炎咧，即係有感染咧，佢哋會痛嘅。咁你應該要及早治療，因為如果你唔理佢咧，佢整到隻眼咧係好唔舒服，而且咧可能影響你嘅視線嘅。咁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個面緣炎，就係眼周圍嘅發炎啦嚇。係一般嚟講咧係感染啦，但係感染都有細菌感染，即係 bacterial，亦都有過濾性嘅病毒，即係 virus infection。但係亦都有好多人咧係好痕嘅，痕癢嘅。咁咧就係有啲嘢即係令到佢刺激佢啦，即係佢可能對啲嘢有過敏啦。
咁咧就眼膜咧，即係個眼上蓋咧，就有啲油潤潤咁樣，紅紅地咁樣。咁咧同埋啲眼毛咧，就有啲貼住有少少液體喺度嚇。咁呢個咧通常咧佢早期嘅時候咧，可以喺屋企咧揾啲暖水袋，即係有啲誒。有啲人咧就話放啲米喺個布袋裏邊細細地，咁咧就 warm up 佢，咁啊唔會辣咗對眼，咁咧就即係敷下佢，咁咧就等佢呢個紅腫或者等佢呢個發炎嘅地方咧就好增加佢嘅血液循環，咁咧亦都係一個好有效嘅敷眼嘅技術嚇。咁如果都冇辦法解決嘅咧，你需要用眼嘅抗生素啦。咁咧一般眼嘅抗生素咧，可以喺出邊唔需要醫生紙都買到。咁啊，但係咧唔係話個個人咧都可以用呢啲抗生素就可以停止佢呢個眼嘅腫脹或者係受染。如果到出有膿嘅時候咧，即係嗰啲液體咧係結同埋膿嘅咧，你最好咧就要睇醫生，佢可能要開啲即係要醫生紙嘅抗生素嚟滴眼。咁啊，有啲人咧就因為痕咧，佢可能咧就係隻手摸咗啲嘢啊，令佢過敏。咁咧，所以我哋要未摸隻眼之前咧，最緊要你嘅手係乾淨，即係唔會有啲嘢令到你嘅眼唔舒服嘅，就要洗手嚇。咁啊，有時咧，有啲人咧揾啲要洗嗰啲叫做contact lens 啊，contact lens 係即係隱形眼鏡咧。咁咧隱形眼鏡嗰啲水咧都唔應該令到你隻眼會發炎嘅。但係如果你處理不當咧，你嗰啲隱形眼鏡嗰啲水咧受咗感染咧，你放喺隻眼球個眼上邊咧就會有傳染嘅作用啦。咁所以咧，你如果係要戴隱形眼鏡咧，希望你要小心啊。咁啊，首先咧就係要講下呢個問題咧，就係你會好多淚水啊，即係隻眼咧唔舒服之外咧，仲有好多淚水出嚟。咁如果佢發紅有淚水咧，一定要用呢個止抗敏嘅藥，同埋咧抗生素呀。咁咧如果係痕咧，就多數係對一啲嘢過敏啦。咁啊就出邊有啲抗敏藥咧，你可以試下先。如果都冇辦法止佢痕癢咧，咁你就要睇醫生啊。嗱，另外咧就係啲睫毛咧，有時會結痂嘅，即係黐咗一啲黃色啲液體喺裏邊。咁你都眼面咧就會貼住嘅，即係上下眼膜咧會貼住。咁呢個人咧就會好唔舒服，就時時都要眨眼嚇。咁即係隻眼要喐動。另外咧，佢會畏光。如果佢影響嗰個眼角膜咧，即係個 cornea 咧，佢見到啲光咧就會好唔舒服，因為啲光咧會直接irritate 佢個視網膜，咁啊亦都睇嘢咧就模模糊糊啦嚇。咁啊，呢啲咧都係一般眼球嘅症狀啦嚇。咁喺邊個時候你就要就診咧，要睇醫生咧？如果你自己喺屋企唔可以即係解決洗手啊，同埋即係洗眼啊，或者嗰啲
普通喺藥房可以買到嗰啲洗眼藥咧，都冇辦法可以停止呢個眼球嘅問題咧，你就要去睇醫生。咁啊，亦都頭先我講到有啲眼或者我一陣有啲圖片生啲瘡嚇。嗱，有啲瘡咧你敷咗啲熱水或者用啲暖水袋嚟敷佢咧，佢就會消失噶啦。但係如果佢繼續變有個膿頭咧，咁你就要去睇醫生。佢啲醫生咧可以同你放膿。一般嚟講，放咗膿之後咧，嗰個膿頭咧就會消失，咁隻眼會恢復正常噶啦。另外有啲咧就頭先我講到，即係如果啲眼淚水嗰個線傳淚傳咧受阻塞咧，咁冇辦法清理嘅話咧，咁要去睇醫生就或者要用藥。另外一種咧就係叫玫瑰座疹。有啲人咧個鼻哥又紅，面部兩邊都紅色嘅，就好似飲咗酒咁啲人。咁嗰啲咧就唔係過敏，係一種特別嘅皮膚病呀。咁有啲人咧飲酒都會係咁樣嘅。咁啊，呢啲係皮膚病。咁啊，過敏咧就頭先講到啦。另外咧就係嗰啲眼毛啊，嗰啲睫毛咧，有時會有虱fleet 嚇，大家都知道。如果入咗去眼度咧，令到好痕癢。咁啊，醫生咧佢睇用嗰啲放大鏡咧，就睇到嗰啲眼毛咧一粒粒細細粒，嗰啲係叫虱嚇，可能係跳虱。咁咧就要用藥啦。同埋眼睛咧就要保持乾淨。嗱，頭先講到啲睫毛咧嚇，即係眼尾毛咧，如果佢倒轉生咧，佢唔係向前生咧，係會影響你個眼球嘅，咁好唔舒服嘅。呢啲係即係倒生嘅眼毛呀。咁啊，另外咧就眼咧亦都有啲皮膚病啊，即係要醫生咧就開啲antihistamine俾你啦，即係眼嘅過敏症啊。咁啊，淚液多嚇，同埋眼睛淚液多咧，即係話成日都出眼淚啦嚇。對唔住啊，我呢度講電。OK，另外一種咧叫做 stye，中文咧係叫做麥拉腫嚇，即係生暗瘡啦，生咗喺眼個毛孔裏邊嚇。咁呢啲咧就幾痛嘅。咁咧有面板嘅膿腫，即係腫咗啦。嗱，呢幅咧就係一個瘡啦，暗瘡啦，生喺啲毛孔裏邊。咁如果佢有個白色嘅膿頭咧，咁就差唔多佢熟。你如果見醫生咧，佢可以同你督穿佢，擠咗啲膿出嚟，咁咧就可以解決。呢個都好痛嘅，就唔係時時見，但係咧有嘅人咧係好唔舒服。嗱，呢個咧就係上邊嘅字嘅麥拉瘡嚇。呢個咧就比較難啲應付，呢啲一定要用抗生素，即係局部喺眼個抗生素，甚至咧要口服抗生素，咁咧就可以解決呢度膿腫嚇。咁啊，睇下呢度，對唔住今日OK。嗱，面板腺膿腫，即係啲眼淚腺嘅腫脹。
睇呢個先。好。嗱，如果嬰兒有眼病咧嚇，咁咧就可能你係用一啲即係同佢洗頭嘅時候咧，嗰啲洗頭水咧就影響佢嘅眼，變咗咧佢隻眼咧受到刺激呀，所以咧要同嬰孩洗頭咧最緊要唔好將啲水咧滴入混入佢隻眼裏邊嚇。呀，等佢唔會有嬰兒嘅眼嘅問題啊，否則咧佢哋係好唔舒服嘅。咁啊，同埋咧年紀大嘅人咧，亦都有好多眼嘅毛病，特別係50歲以上嚇。咁佢哋話咧，女性係比男性多呀。好，我一陣再呢個頭先睇過啦。好，或者我嚟到呢度你哋聽眾如果有咩問題，而家問下我。我因為咧今日呢個電腦咧唔係我平時用嘅，所以咧有啲運作有啲困難啊。就如果你哋眼睛有問題咧，自己唔可以解決嘅咧，你最好叫家庭醫生介紹你睇個眼科醫生，因為眼嘅問題咧係唔可以忽視嘅呀。咁啊。係啦，喺呢度咧又係再講英文嘅。嗱，佢話個眼即係會發炎啦，即係眼蓋、上蓋、下蓋都會發炎。呢個我哋英文就叫做 blepharitis 呀。咁咧 blepharitis 咧就係乾眼啦，同埋咧就誒有慢性嘅嚇，所以咧就最緊要咧洗眼嘅時候咧就唔好同啲番梘嗰啲水咧混埋，咁咧應該咧就係唔可以接觸即係有化學嘅物體嘅。如果畏光嘅咧，即係話啲光令到你好唔舒服嘅咧，咁即係話你個 cornea 即係個視網膜咧，可能已經受害，即係受傷。咁咧，一般嚟講咧，即係醫生會叫你將隻眼蓋合埋，同埋你敷個 iPad，即係等隻眼蓋咧上邊嘅眼蓋唔會移動，因為咧移動嘅時候咧，你係好唔舒服嘅。因為呢個視網膜受傷，咁咧就一般嚟講用眼蓋咧可以解決。嗱，如果有流膿咧，就要用眼嘅抗生素呀。嗱，呢個咧就係要放膿。對唔住啊，我又就係再睇翻呢度。呢度都係講翻眼蓋發炎。
呢度咧就眼皮炎，即係話你嘅眼上下咧都好唔舒服發炎。成因咧就係眼面，即係個 eyelid 嗰啲支支線咧分泌功能失咗常態，或者有阻塞，或者咧係慢性嘅細菌感染，同埋或者你嘅眼嘅衛生唔夠亦都有啲人咧有啲濕疹atopic dermatitis 係濕疹咧，即係過敏啦。咁一係對藥物過敏，或者咧有啲化妝品，有啲女士們咧，佢用眼嘅化妝品咧，如果佢係過敏咧，佢應該要及早發覺，就唔好再用啊。咁酒糟鼻即係如果有啲人個鼻哥係紅咧，就係同眼唔舒服亦都係有關嘅。咁呢度再講啦，眼睛發紅、流眼水、眼睛乾竭不適或者有灼熱嘅感覺眼面腫脹同埋痕癢，同埋咧啲睫毛咧如果係黐埋或者有啲結痂，即係有啲黃色嘅液體喺裏邊咧，咁就要檢查清楚有冇感染眼部熱敷，通常咧即係如果係初時嘅感染咧，可以用熱敷，即係揾啲暖水嘅袋嚟敷下佢，同埋加強眼睛嘅清潔。有需要咧要去見眼醫生或者要求咧用口服嘅抗生素。眼部嘅熱敷咧有幾種就係可以增加你嘅血液循環減低眼部不適，同埋咧促進呢個炎症嘅消散。咁咧亦都可以咧軟化或者幫助眼咧排泄嗰啲油脂出嚟咁步驟咧就係用肥皂，即係番梘咧洗乾淨隻手然後咧用一條乾淨嘅毛巾洗即係面嘅毛巾，或者放喺啲熱水度，將毛巾咧即係加熱，咁扭乾佢，然後咧就將呢個熱嘅毛巾咧就放喺眼度，希望咧唔係過熱，否則咧會創傷咁咧就捏埋眼啦。咁其實咧，你敷10分鐘咧已經有效果噶啦。咁咧每日都可以用2次咁樣熱敷好洗眼啊！呢度講洗眼嘅用品咧，熱敷可以用以下方式洗潔。下眼皮邊緣咧及睫毛咧，可以慢慢咁樣抹乾淨佢，除去輕鬆脱眼睫毛，每日至少做2次。如果你係女士們用啲化妝品有過敏咧，就要抹咗佢，就唔好再用咁亦都同嬰兒洗頭嘅時候咧，亦都唔可以俾佢接觸啲洗頭水。咁呢啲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噶啦。咁有啲眼藥水咧就可以唔需要醫生紙都買到，但係如果有過敏或者感染嚴重，你出邊嗰啲藥唔可以控制嘅咧，咁你揾醫生嚟開藥好啲啦，同埋檢查一下。併發症慢性嘅結膜炎，即係 conjunctivitis 係慢性嘅。咁咧同埋有睫毛亂生，睫毛唔係向前生，向裏邊生，咁你可能要用醫生咧嚟同佢除咗佢。
同埋眼角膜感染，同埋眼面內翻呀。即係有啲人咧，隻眼面咧就唔係向前向隻眼裏邊生，即係倒轉頭生。眼皮炎是一種比較頻繁難治嘅眼疾，並需要病人配合積極治療，注意個人衛生，清潔眼需要持久就要以恆持恆，除去各種誘因才會奏效。炎症完全痊癒後咧，應該繼續治療至2、3個禮拜，以防止佢再發除冷滾水及不潔眼配方嬰兒洗頭水以外咧，即係嬰兒洗頭水應該唔可以接觸啦，亦可以選擇靠眼驗護嚟濕紙嚟抹即係乾淨嘅紙嚟抹。頭先都講過眼角膜咁咧就要細菌可惜我因為今日咧嗰個 PowerPoint presentation 咧唔可以運作，所以咧我睇翻呢啲 website，咁咧就同大家講下眼睛嘅問題。咁或者我將呢個時間，今日可能準備唔係好多材料，咁我想你哋有啲問題咧，可以喺利用呢個時間咧就發問，我可以即係盡量為你哋解釋呀。余生你對眼嘅運作同埋你嗰個專業即係針灸有啲乜嘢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好多謝鄭醫生吓，咁我知道你個 PowerPoint 有啲問題整唔到出嚟，咁咧就好，咁就首先宣佈一下咧，就嚟緊嘅禮拜咧，就係差唔多一年2025年就結束啦，咁咧就2052年都好多嘢發生啦，咁同埋2026年咧，絕對唔係一個簡單嘅一年，將會一個好複雜嘅一年，所以咧我會喺嚟緊禮拜六咧，會同大家分析一下咧。稍為分析下過去一年當中發生一啲重要嘅事情呢，有啲係會對我26年都有影響嘅，我同大家分析下，同埋同大家分析一下呢，有乜嘢會可能會喺26年發生，會影響到你同埋你家人嘅，OK，世界各方面大事情一啲嘅亦有啲係健康嘅 tips 好多方面係一個係混雜式一個講座啦。咁大家就冇嘥咗啦，OK，所以會好多嘢同大家分享嘅，咁大家就千祈留心去聽啦，OK，嚟緊禮拜六，咁當然1到4我哋都有好多精彩嘅電台節目嘅，咁大家咧就係留心嚟聽啦，OK，咁我哋好多節目都係大家知道我哋電台嘅原則咧，就係完全咧係即係唔靠廣告去支持嘅，全靠自己銀荷包支持嘅，咁所以咧就希望能夠俾到最正面嘅資料俾大家。好，咁呢個時候咧。就大家有咩問題咧，可以係問嘅噃。咁而家有兩個問題喺個 check 嗰度有兩個問題，我哋睇下啦，鄭醫生睇下你個 check 嗰度有兩個問題。好，第一個問題，佢話中國女性63歲起雙眼凹陷，為何青光眼和配隱形眼鏡醫生呢都話冇事？佢話呢隻咧佢眼凹陷，咁其實如果你係有肥胖咧，你隻眼都可能覺得即係凹陷嘅。同埋糖尿病啦、水腫啦即係如果你血糖過高咧，你
個皮膚咧就會發大，即係吸咗好多水分，咁隻眼咧就唔會突出嚟嘅，就好似睇起上嚟咧係隻眼凹陷，其實係同你個身體運作有關。甲狀腺亦都會影響個眼嘅。如果你甲狀腺過高咧，咁你個啲人瘦咧就覺得隻眼球好似突出嚟咁樣。咁糖尿病、甲狀腺咁呢個咧都會兩隻眼都一樣嘅。咁唔知呢位聽眾有冇糖尿病，同埋有冇呢個甲狀腺嘅問題咧？咁我就即係佢話隻眼凹咗落去咧，我冇辦法可以即係為佢解釋呀。咁嗱，咁樣就你嘅意思就話你青光眼同埋配隱形眼鏡咧，醫生都話無礙。你意思就話你冇青光眼咧，定係佢檢驗過之後話你嗰個眼科醫生話你嘅眼一切正常，係咪？如果一切正常咧，而你覺得你嘅眼睛咧開始嚟到係凹陷咧，即係或者換言之嗰啲肉咧開始嚟到係萎縮啦，係咪啊？係咪有咁嘅意思咧？如果萎縮嘅話咧，咁當然同你身體上邊嗰個好多機能有關係啦，咁啊就即係最簡單用中醫眼光嚟講，脾胃咧個健康性咧係會係直接影響到你嘅身體每一方面嘅肌肉啊嗰啲各方面嘅情況嘅。若果你脾胃唔好嘅時候咧，個人開始消瘦咧，又會有咩影響嘅存在嘅。係啊。OK，呀，睡眠好緊要啊！我贊成阿余生你講，如果啲人瞓覺唔夠咧，佢眼係好明顯咧，係或者會凹陷嘅。如果係即係中樞肥胖甲狀腺同埋呢個糖尿病咧，就會呢個面會腫啊，但係隻眼就好似覺得凹陷咁樣。但係唔夠瞓亦都會有咁嘅現象嘅嚇。嗯，好，嗱，下一位咧就係講到眼下浮腫咧，即係個眼袋啊，係啊咩原因咧，同埋解決方法，鄭醫生先講先，跟住我再補充啦。，OK 嗱眼袋咧，即係下邊咧咁如果你嘅眼袋係好同你平時唔同咧，我相信同你睡眠嘅嘅 quality 即係嘅 quality 即係嘅睡眠質素啊，嘅質素咧係有關嘅。啲人如果唔夠瞓咧，隻眼係要黑色嘅。咁呢隻眼咧另外仲有一個叫做睡眠呼吸障礙，大家都聽過我曾經講過一個叫睡眠呼吸障礙，就係你夜晚黑瞓覺嘅時候咧，嗰條脷唔可以咧伸出嚟，係阻塞你個氣管。咁呢個咧會直接影響你嘅眼嘅。咁睡眠呼吸障礙一定要解決。如果你係有呼吸障礙嘅咧，你首先個醫生咧要同你做一個檢查，即係話你夜晚黑瞓覺嘅時候咧係停止呼吸，佢啲血氧嘅濃度咧會降低嘅。咁有得醫嘅，即係你唔可以話打呼唔緊要好小事，但係你瞓睡眠嘅質嘅 quality 咧係唔夠，咁咧會影響你個人嗰個頭腦即係個記憶力同埋咧就體重。咁我相信咧，呢位聽眾咧要去專家檢查下有冇睡眠呼吸障礙另外有個聽眾咧，佢好，話我同補充一下先啦。好 OK，嗱，咁眼袋咧就真係好多人都有嘅但係未一種唔係一種健康嘅表現嚟嘅。OK，咁好多時個眼袋好大啊，咁樣即係應該點樣處理咧？OK，咁鄭醫生頭先有啲分析喺度啦咁譬如話呢個人咧係嗰個有嗰啲係水腫啊，或者係 retain water 你腎機能啊等等，都會影響眼袋嘅OK，咁咧就但係咧就有個位置就對你係好好嘅，就係話你個脾胃嘅功能咧都係一個會係 retain 你嘅水嘅喎。咁大家知道咧，嗰個脾胃咧就係運化呢個係水液嘅喺身體上邊。當你咧係運化得唔好嘅時候咧，你身體上邊咧就容易有水腫啊各方面存在噶啦。
咁咧就有個穴位咧叫足三里咧，你嘅按摩咧，你要能夠幫助你嘅眼袋咧，能夠係會係減低嘅。你不妨試下足三里，嗰時候我教過大家噶啦，已經係嚇。咁呢個係長壽穴位嚟嘅嚇，你愛嚟到按摩係絕對冇問題嘅。咁大家不妨去試一試啊。OK，睇翻我以前教嘅一啲係穴位嗰啲 style 裏邊咧，就睇下足三里喺邊度啊。好，OK。咁下一個鄭醫生你睇啦。OK，佢話呢位咧，佢話佢有 blepharitis，即係佢個眼 No，有之前有一個鄭醫生，之前中國女性嗰個係咪？唔係佢意思 say to hit up the 哦，OK，commercial 好 iPad，yeah，呀，係你個眼如果敷隻眼咧，一定要有啲暖，唔係熱嚇，太熱咧就會整傷你隻眼你睇嘅。晒佢問題未啊？鄭醫生，你睇晒佢問題先啦。我睇唔到，因為對唔佢話住我。佢話 is it safe to heat up the commercial iPad as 哦，recommended by Kaiser Eye Doctors in the 好 microwave oven? Will the 係 germs get into it？好。咁如果個醫生推薦你用呢個 microwave 嚟 warm up 佢咧，呢個應該冇問題。咁但係咧，佢都有一個程度嘅。太熱咧，你會整傷隻眼袋嘅。咁呢個咧係醫生介紹咧，我相信係應該可以接受呀，應該係安全嘅。呢啲眼袋係可以喺出邊買嘅。咁咧就你唔好整得太熱，可以敷眼啦。因為隻眼如果受到感染咧，有時要熱敷，然後先至好快咁樣解決呀。好，好，唔該，下一條啊，thank you，有下一條，下一條係下邊嗰度係咪係啦。？OK，佢話我有 blepharitis，即係佢有眼袋啦或者係發炎啦。佢話已經服用咗抗生素半年。佢話而家咧係要用啲 eye drop，叫 C-Q eye drop，晚上用。咁咧就係服醫生説我要長期都要用呢隻眼 drop eye drop。咁咧我相信如果醫生推薦咧，你都應該接受。咁你亦都睇下有冇效果啦。如果你用咗之後冇乜作用咧，咁你應該同個醫生講下，即係俾佢嗰啲feedback 嚇。如果有好處咧，你可以繼續用。好，或者咁係補充些少啊，就係呢位嘅聽眾咧，係除咗用眼藥水，眼藥水好多時候咧，嗰啲 eye drops 咧，你一定要自己好小心用嗰時覺得舒唔舒服。你用完覺得係唔舒服，有眼澀啊嗰樣嘢，你就唔好用嗰隻啦。你要同醫生講啊。OK，亦試過出現嗰啲係眼藥水咧，係受污染嘅，所以呢樣嘢大家一定要好小心，好小心嚇。咁你特登喺眼裏邊咧，如果有唔妥嘅，你就唔好用咁多。你覺得舒服嘅用到係好舒服嘅，咁就可以用啦。咁你呢個係一個正常佢哋所做嘅方法啦。仲有另外咧，就用中醫眼光嚟講，都有方式可以做嘅，就有啲針灸啦，可以嚟到幫助到你個眼部嗰啲咁嘅問題咧，能夠係減少或者甚至乎恢復嘅健康嘅。你可以嘗試一下啦。OK，咁好，當然你唔好咁驚，你唔係用嗰個針嚟到吉你對眼，唔係啊嚇。係有穴位嘅，我哋有啲眼部嘅穴位喺度嘅嚇，好多有啲穴位根本就唔喺眼嗰附近都可以醫治嘅眼嘅。OK，好，咁一於咁話，咁就下一個啊，有冇其他問題啊？仲咁係，我有一個問題咧，就係我有2次咧都有啲眼挑針啊。咁有一次咧就要哦。開刀割一割佢，有一次咧用嗰啲即係熱敷咧，好似佢又消退咗啊。即係點解咧？係咪即係我個衞生情況係唔乾淨啊，或者點樣樣咧？如果你隻手唔乾淨咧，你就最緊要唔好同隻眼有接觸。咁眼挑針咧，好多人都有嘅，就係因為嗰啲毛孔咧，OK 發炎，咁咧就陷咗膿。咁咧一般嚟講咧，佢會向上，即係向出邊生。咁咧就如果有白色嘅頭咧，你就要去見醫生，佢同你開，即係擠咗啲膿出嚟。但係如果你係用眼藥水咧，你用一啲
抗生素嘅眼藥水咧，都可以即係控制佢，等佢唔會繼續變到一個大嘅龍頭。如果初時去醫生咧，醫生或者叫你用熱敷，即係用啲硬嘅袋，即係 warm up 佢。咁你熱敷咧都可以咧，好快咁樣將個龍頭咧就即係控制佢。咁啊，最後就要用眼藥水，即係抗生素嘅眼藥水係好。好，我另外同你講一講另外一個方法啦。就第時如果有生眼挑針嘅話咧，你係左邊生嘅話咧，就督你右邊嘅耳尖，即係你將個耳仔對接起嚟，佢最尖嗰點用嗰啲係嗰啲糖尿病督手指嗰啲針咧，你督一督佢等佢出血，OK，咁你眼挑針就會好噶啦。咁如果係總之咧，你右邊嘅眼咧就督左邊嘅耳，左邊嘅眼就督右邊嘅耳，OK，一次唔得，督多次就差唔多噶啦。即係督到會出血啦，係咪？要出血OK，你一督咗之後，督咗佢又會出血嘅話，佢自動繼續再出血噶啦，好嘢，好 ，thank you。OK， 好。咁仲有其他第啲問題啊？睇下有冇其他問題先，如果冇嘅話咧，醫生有嗰個喺個 check 嗰度有兩個問題。我睇下先吓。喺下邊定上邊啊？因為我呢度睇得。OK，係。鄭生，你留心睇一睇啦，你自己睇得清楚啲啦，你行近啲睇啦。因為我呢度嘅光呢個問題係下邊啊，抑或上邊嘅？繼續新嘅問題嚟㗎，下邊兩個問題第一個係咪？中國女性嗰個啊？我讀俾你聽，不如。好啊。我唔識讀嗰隻㗎。Recently, I was directed by my eye doctor and 我唔識讀咩 ophthalmologist to take a preservation AREDS2 a supplement。問你有咩 comment？當然我唔係一個眼科醫生啦。如果一個眼科專家係叫你用呢個 preservation，OK，咁呢個係 supplement 嚟嘅啫，或者可以增加你嘅視覺啊。咁你有冇問過醫生，即係呢啲 supplement 對你隻眼邊一方面可以有幫助咧？咁你應該問你個眼科醫生啦。咁我就喺呢度咧，就唔敢即係同你發表意見。眼凹陷嗰度咧，佢係咪話即係頭先問嗰啲問題噶啦？就佢就話咧，佢係 check 過佢冇 thyroid 嘅問題，亦冇一個係糖尿病問題。青光眼。咁就係但係佢有啲比較瘦嘅，佢話佢自己。咁佢話係咪係年紀大咧，有咁嘅情況出現咧？咁嗱就你消瘦咧，頭先我同你講個脾胃嘅關係咧，都同你身體上邊咧個肌肉各方面咧係嚟到係消失咧係有關係嘅。我唔知道你咧係咪喺飲食方面嚟講咧係食得好少又冇食肉各方面嗰啲嘢咧，咁同埋脾胃功能比較差咧。你話中醫眼光嚟講咧，脾胃功能係對身體好緊要。咁我哋想問下呢位聽眾，究竟佢睡眠嘅質素好唔好咧？因為睡眠質素咧係直接影響隻眼球嘅外表嘅，所以都要小心，即係要 make sure 你係有好嘅睡眠質素呀。好，咁就下一條佢就話用 hot water pad 會唔會引起一啲對眼部咧對眼球引起一個傷害咧？好。嗱，當然你唔可以太熱啦，因為 hot water pad 咧，如果太熱咧會整傷個眼球嘅。如果係溫水，即係好舒服嘅咧，咁你一個短時間冇乜緊要，即係10分鐘、15分鐘。咁如果你覺得係舒服有用嘅咧，你可以繼續好。好，仲有咧，頭先有位咧就佢問咧就係話嗰個督耳仔嗰度咧係耳尖即係喺你個耳仔近頭頂嗰個方向唔係耳垂嗰度係耳尖，即係你將個耳仔咧耳仔咧嘅上邊咧係上邊呢度，將佢對接嗰時最尖位嗰度嚟到督就係噶啦。OK，
但係你篤嗰時候你唔好心軟喎，一篤就要篤到佢流血喎，唔好係淨係篤痛佢又唔流血咁樣你就嘥時候噶啦。OK，好，Annie 問多一次，佢話雙眼凹陷咧係咪 natural for aging？係咪年紀大個對眼會凹落去？可能問謝醫生。如果係凹陷咧，可能你有冇肥胖咧？即係你最近有冇 gain weight 啊？同埋有冇糖尿病啊？同埋你個甲狀腺嘅功能係咪正常咧？咁凹陷咧，其實係因為你可能係肥胖啦，咁你隻眼就唔會突出嚟，咁即係相比起上嚟咧，好似眼凹陷咁樣呀。咁唔知呢位聽眾有冇其他嘅問題存在咧？咁我即係甲狀腺啊、糖尿病啊，咁我都想知道。同埋佢有冇食藥？有冇啲藥會令到你隻眼會有改變咧？咁係 OK 好，咁咧就另外咧就係佢嗰個另外嗰位嘅聽眾就問咧，關於呢個 AREDS，想我哋俾個意見俾佢。嗱，咁咪 AREDS 咧，基本上咧就係啲眼部嘅一啲嘅係營養劑嚟嘅，好多營養嘅，一啲 mineral 啊、vitamin 啊，夾夾埋埋個 package 俾你嘅。OK，呢啲嘢咧都係喺個 Amazon 都好多有得賣嘅。嗱，呢啲嘅營養嘅嘢咧，誒、如果你嘅吸收食嘢咧，你唔得嚟到係勻循嘅話咧，你食呢啲係無礙嘅。但係好多人食嗰時候咧，我都會提議大家咧，你有其他嘅營養劑噶嘛，仲有咁你有時會去睇啦，究竟裏邊有冇邊啲，譬如話好似佢裏邊有維他命 A 嘅，究竟你而家係多種維他命裏邊有冇維他命 A 咧？有冇過咗龍咧？咁嘅，因為維他命過多嘅話，A 過多嘅話就有毒噶咯噃。所以你一定要將你所有嘅維他命夾埋一齊去睇一樣嘢，唔好單獨去睇一樣嘢。如果唔係咧，就好容易過咗火噶啦。咁同埋咧，我哋中國人咧個體重咧係比較係細嘅體型。咁嗰啲做呢啲係維他命嗰啲做研究啲人咧，就以鬼佬嘅身形咧個體重嚟到做計嘅。咁我哋肯定咧係體重係低啲嘅，所以我哋嘅份量咧可以係低啲嘅。我希望能夠解答到呢。嗱，呢個咧就基本上你讀食任何嘅維他命各樣嘢咧，你都用呢個眼光去睇就差唔多噶啦。但係一定要即刻計算將佢啲細字睇一睇，究竟裏邊有邊啲維他命嘅，你食緊其他嘢有冇係同樣維他命喺裏邊，過多係點樣，一定要知道嘅。鄭醫生有咩補充？ OK，呢個 AREDS 咧，我睇過咧，佢係叫做 Age-related Macular Degeneration。咁大家都知道咧，我哋嘅眼球後邊，即係個眼球最後嗰度咧，係有個即係 macular degeneration 咧，係你嗰個眼冇咁有能力啦。咁咧就會同個年齡咧有關。呢個 age-related macular degeneration 咧，即係話你個 macula，即係個眼最後光入去嗰度咧，就冇咁好啦。有啲咧有糖尿病、血壓高都會影響嗰個 retina 嘅。咁呢個咧係呢個聽眾咧唔知道有冇其他嘅病令到有 macular degeneration 即係糖尿病、血壓高咁我要知道佢嘅病歷係點樣。嗱，有位人咧就要問一問咧，佢想我嚟 unmute 佢嚟俾佢問問題咁樣，但係咧，我因為而家用電腦呢度咧，我就唔係好熟習佢呢個 unmute。Wilson，你或者試下你。我已經被 咗啦，得啦，好，你講啊。咗啦。咁我係想講清楚雙眼凹陷嗰個問題嘅。係因為我已經答咗，就係話冇糖尿病、冇 thyroid disease，亦都唔肥。咁但係，所以如果63歲開始雙眼凹陷，係咪正常嘅即係年老嘅象徵咧？我唔知道你睡眠嘅質量點樣咧？你瞓覺有冇覺得唔睡眠就滿足？
睡眠就冇夠7、8個鐘，同埋咧睡好多時都係半夜3更先瞓啊。哦，咁呢個睡眠唔係咁好啦。其實我哋睡眠好緊要啊，最緊要咧就要保持7個至8個鐘頭啊，同埋咧就每日都同一個時間睡眠。你唔可以睇電腦睇到瞓瞌眼瞓啊咁先去瞓。你應該咧即係未曾瞓之前1個鐘頭咧，你就唔好再睇電腦同埋電視呀。咁咧你個睡眠嘅質素，然後先至會增加嘅。又唔知道你有冇打鼻鼾？夜晚瞓覺嘅時候咧，你有冇睡眠呼吸障礙咧？咁冇。冇，OK。咁咧你如果係呢個情況已經維持咗好耐咧，你有冇見醫生？問下佢究竟點解你嘅眼兩隻眼都凹咗入去啦？咁樣咧？都係呢一年裏邊發生嘅事。咁哦，問過青光眼醫生，咁佢就話即係冇大礙咯，即係青光眼係唔應該會日。唔關事噶，青光眼同呢個冇關。頭先講過俾你聽，青光眼同呢啲冇關係嘅。嗱，你咁而普眼部凹嗰啲嚟講咧，就係同你身體上邊嗰啲係如果由中醫嚟講就係脾胃功能啦。我想知道你食嘢係咪好揀擇㗎？你有冇食好少嘅 protein 咧？定係你唔係啊，食肉咧？就係因為跟咗健康餐盤，嗯，呢就變咗係即係有半碟係蔬菜，然後好啊。一係蛋白質，1/4就係澱粉質，所以就變咗係清減咗少少。一嗱，呢個係好嘅，呢個係，但係嚟講嘅話咧，就你食嗰度咧，嗰啲肉咧，你嘅 protein 嗰度係咩嘅肉類咧？雞啊、豬啊、牛啊都有。都有，你可以稍微增加。你一日食幾多餐啊？可能就係唔夠嘅，因為一日係食誒誒午餐、晚餐同埋下午茶。嗯，誒，下午茶食啲咩嘅？你下午茶？所謂下午茶即係 snack 咯，snack 即係食少少例如一個蘋果啊，加啲堅果啊，誒、加塊麵包啊咁咯。都好啫，嗰啲好，除咗麵包唔好之外，其他都好。係咯，所以我都唔明白因為尤其是配隱形眼鏡嗰個醫生咧，亦都話我對眼冇事啫，冇大礙啫，雖然凹咗去，所以我就想問，即係其實係咪年老係好正常，隻眼就會凹入去㗎？我想話俾你聽，你凹陷咧，可能同隻眼冇關，可能就係你個眼球啊、眼蓋啊嗯哼。俾腫脹，咁你可以睇見咧，即係比較咧，好似隻眼凹陷，其實可能你隻眼皮咧有啲腫脹，會唔會咧？唔係啊，係直情係上眼皮嗰度凹陷入去咯。有你眼皮凹陷你咁哦。咗佢係凹咗 OK，去。我另外問你嘅問題啊，你父母咧有冇你父母年紀度噶啦？佢哋有冇同樣嘅情況咧？誒、我過嚟美國嘅時候，佢哋都冇咁嘅情況。佢哋嗰陣時大概係或者係60、70歲到咯。而家咧嗯，有冇咧？而家過咗身啦。過咗身啦，係咪啊？嗯呀，咁你其他有冇啲係家族嘅親戚咧？你對個年紀老嗰時候學你咁樣嘅咧？我係最大嘅，即係兄弟姊妹，所以就唔講兄弟姊妹，講你嘅長輩啊。冇見過，即係好少長輩嘅。哦，咁樣係咪啊？嗱，嚇。確實咧，有啲人咧年紀大嘅時候咧，佢會肌肉萎縮嘅，肌肉萎縮，咁咧就睇下你萎縮喺邊個位置嗰度啦。OK，而家你喺眼球嗰位置嗰個眼蓋嗰附近，而眼蓋附近咧平時有啲 fat 喺度嘅，你 fat 消失咗嘅時候咧，咁你就變咗咧，佢就唔係純粹 muscle 嘅，佢有 fat 喺底下嘅。所以你嗰啲脂肪少咗時候咧，你會然之你亦會咧，你個眼蓋咧亦會係比較凹陷啲嘅。咁你可以稍微食翻多啲嘢啦，食翻多些少嘢啦，可以係增加些少食量啦。咁如果係即係又瞓翻足覺，增加食量，佢會唔會突翻出嚟噶？即係唔凹咗去噶？嗱，我而家睇個電腦咧，佢話隻眼入咗去咧，即係生近咧，有呢啲原因。第一咧就係 genetic，即係你嘅遺傳因素啦。第嗯。二咧就係有sinus infection，即係個甲狀呢個sinus 係鼻竇啊，鼻竇炎啦。咁咧一係有 allergy，即係有
過都過敏咧？都同埋你有冇食煙？冇。冇食煙，同埋你有冇weight loss？有冇最近有冇即係我咪就話食咗健康餐盤就瘦咗幾磅。哦？可能你瘦咗嘅時候咧，就令到個眼球生近，即係同你嘅眼冇關，可能因為你瘦咗。嗱，另外咧，仲有咧係新 exposure，有啲人咧即係喺戶外活動，譬如你去旅行咧，如果你係戶外太多咧嚇，咁你就要唔好接觸太陽太過多啦嚇。有啲人去遊船河咁樣，佢一個唔愛出嘅。感上太多時間啦嚇。咁啊，年長咧嘅人又有啦，另外咧就唔夠瞓嘅人又有，呢啲都係最普通嘅原因呀。咁所以要瞓翻夠，會唔會隻眼突翻出嚟？一定要瞓翻夠，瞓得 OK，有原因。你要知道你嘅眼咧，你凹落去咧，唔係話你眼球凹落去啊，而係係上面你係嗰啲眼蓋上面嗰啲水腫。脂肪消失啊。嗯，係咯。所以咧，你嗰個係首先咧，我就話咧，你脾胃功能要好啦，同埋咧，你就算食多啲，你脾胃功能唔好，你都可以係失去嗰啲肌肉啊，失去你嘅身體上面啲會消瘦噶。OK，所以我哋好多時一定咧，你要係脾胃功能要係好啦。OK，咁實其中國人咧嗰啲咁嘅廣東人嗰啲咁嘅藥材湯係好好嘅，間中嚟到煲啲嚟飲係好好嘅。慈實啊、淮山啊、杞子啊，各樣嘢你煲埋一紮你當咯。有啲人到老嗰時候咧，成家族個都係咁嘅樣嘅，咁你就係家族嘅因素啦。OK，明白，唔 OK，該。好，一係咁話，OK，好多謝你。咁如果冇其他有一個問題啊，問題咧，就冇其他問題。我有個問題嘅話，嗰個啊，眼袋咧係咪 relate to aging？眼袋 eyes bag 眼袋同係睡眠嘅質量係有關。啲人如果睡眠嘅質量唔夠咧，就有眼袋。OK，呀，個眼袋頭先同大家講過，你想減眼袋咧，你撳你足三里啦。嗯，OK，撳你足三里，咁你撳幾個月之後，你有幫助嘅，應該係。仲有其他咩問題？OK，而家冇問題，好多謝，亦好多謝鄭醫生吓。咁啊，好多謝，下禮拜六咧，大家同樣時候見面。OK，好多謝大家，thank 拜拜。you。咁啊就邊個你可以暗表大家可以 say goodbye 啦。OK，祝你 OK，哋我呢度暗表唔到。聖 OK，OK，誕節快樂，好，聖誕節快樂，拜拜。拜拜。